嗨，我係小新，又係時候考古啦。今日要講嘅故事已經被拍成電影啦，拍得好唔好我就唔評論啦。但係我本人係好鍾意呢個故事噶。日本怪談故事《順風車之旅》Hitchhike。已經係7年前嘅事啦。當時嘅我啱啱大學畢業，但係仲未有一份穩定嘅工啊。唉，鬼叫我係嗰啲唔到 deadline 都唔做嘢嘅人咩？成日得過且過咁樣打散工過日神。而就喺呢年嘅夏天，我同損友卡茲亞喺屋企百無聊賴咁傾偈嗰陣，唔記得係邊個突然之間講咗一句，不如我哋搭順風車環遊日本啦咁樣。然後我哋兩個竟然真係開始着手計劃呢件事啊！卡茲亞係我大學啱啱入學嘅時候識嘅，呢條友啊好鹹濕噶，係嗰啲用下半身去思考嘅男仔啊。雖然佢嘅外形同埋個性都好陽光，但係就硬係同女仔相處唔到，而男性朋友呢就好多。喺佢眾多嘅男性朋友入邊，我係最合拍嗰個。不過當時嘅我性格同佢完全相反，係一個唔係幾開朗嘅人。言歸正傳，我哋講返呢個搭順風車嘅計劃先。呢個計劃本身係幾求其嘅。首先搭飛機去到北海道，然後再由北海道開始截順風車，一路返返去我哋故鄉九州，然後完。冇錯啊，個計劃就咁㗎咋，係咪好求其呢？不過喺旅行計劃以外，我哋都仲係有啲期待嘅。呢個鹹濕仔呢，就想溝勻每一個地方嘅女仔，而我當然唔單止係希望旅途愉快咁單純啦，或多或少都同佢嘅諗法有啲相同嘅。話晒搭訕呢樣嘢，有個靚仔傍住，應該會順利啲嘅。就係咁。我哋各自向自己打工嘅地方申請咗長假，然之後買好去北海道嘅機票，再將我哋要換洗嘅衫塞滿咗我哋嘅大背囊，準備埋現金。3個禮拜之後，我哋就上飛機啦。抵達札幌之後，我哋食完午餐就喺市入邊周圍散步。可能係搭唔慣飛機啦，我因為太攰啦，所以黃昏嗰陣就返咗旅館啦。而卡茲亞就一個人喺夜晚嘅街道上面亂咁行。嗰晚佢冇返旅館啊。第二日早上，我哋喺旅館大廳嗰度再次碰面，佢陰陰嘴咁笑，仲同我俾咗一個 OK 嘅手勢，睇嚟佢尋晚有艷遇啊。終於要開始我哋嘅順風車之旅啦！截順風車呢樣嘢，我哋兩個都係人生第一次。一開始係有啲興奮嘅。不過堅持咗1個鐘之後，都冇車願意停低啊！又過多半個鐘，終於有車肯停低載我哋啦。雖然今次架車係唔會離開札幌市嘅，但係可以向南行得幾多得幾多啊嘛。距離雖然好短，但係好有成就感。喺呢趟旅程入邊，我哋搭得最多嘅係長距離貨車，移動效率非常高。而且亦都未試過遇到惡劣嘅司機。到咗第3日啦，我哋亦都開始習慣截順風車啦。有時仲會準備啲煙仔當禮物咁樣送俾長距離嘅貨車司機，而其他車嘅司機呢，多數就送糖果。煙仔係真係好受歡迎噶。當然啦，亦都因為有鍾意傾偈嘅卡茲亞喺度，所以車入邊通常都會充滿笑聲。仲有試過同2、3個女仔同車嘅經驗啊！老實講啊，係一個唔錯嘅回憶嚟嘅。為咗節省經費，我哋盡可能咁樣入住一啲平價嘅旅館。有時候我哋會遇到一啲好心嘅司機，佢會願意俾我哋喺佢屋企過夜噶。但係亦都係因為咁，令我哋嘗試咗呢一世人第一次嘅精神創傷啊！喺我哋出發之後嘅2個禮拜，呢件咁可怕嘅事係喺甲信地區深山嘅鄉下入邊發生噶。嗰晚我哋自從被放低咗喺國道隔籬嘅便利店之後，已經等咗2粒鐘啦，完全冇車停低啊！
再加上天氣又鬼死咁悶熱喎，高溫同埋疲累令我哋兩個進入咗一種好奇怪嘅緊張狀態啊！唉，鄉下地方嘅便利店真係好難頂咯。不如我哋去拗頭先車我哋嗰個人，俾我哋住佢屋企啊！頭先車我哋嘅司機講過，佢屋企距離便利商店只係10分鐘車程㗎咋，但係佢都走咗啦。我哋又唔知邊間屋係佢嘅，依家先講呢啲嘢有咩用喎？時間已經去到深夜12點幾啦，我哋決定每30分鐘換一次班，一個人就舉手截車，另一個人就喺便利商店度唞涼。便利店嘅店長聽完我哋情況之後就話啦：你哋要加油啊！最多你哋企到就嚟死嗰陣，我將你哋車返去市區啊！真係多謝晒。又過咗1個半鐘頭，依然都係截唔到車啊！準確啲嚟講，係根本連車影都冇啊！卡治亞同店長好似都幾啱嘴型啊，不如我哋今晚投靠店長啊！正當我咁諗嘅時候，一架露營車停咗入去便利店嘅停車場，司機門打開，有一個年約60歲嘅男人行咗入去便利店啊！個男人戴住一頂闊邊嘅牛仔帽，着住西裝，打扮得好騎呢下。咁啱我呢個時候就喺便利店入邊，忍唔住望咗佢好幾眼。個男人立咗大量嘅藥水膠布，仲有2樽1.5公升嘅可樂，然後佢喺俾錢嗰陣，一直望住企喺隔籬睇緊雜誌嘅我，真係令我覺得好唔舒服咯。所以我選擇無視佢，繼續睇我嘅雜誌。嗰個男人終於都離開咗便利商店啦，而我都係時候要同卡治亞換班啦。我行出便利商店，諗住去揾佢啦。點知我見到喺停車場嘅卡治亞竟然同頭先個男人講緊嘢啊，然後就聽到佢好興奮咁對住我大嗌：喂，佢話可以俾我哋搭佢架車啊！一開始嘅時候，我覺得呢個男人係俾人一種唔係幾好嘅感覺噶，但係行近一睇，又覺得佢好似只係一個普通嘅阿叔，疲倦同埋睡意已經令我無法思考啦。於是我安慰自己，只係我諗多咗。但係打開車門嗰下，我就發覺我真係說服唔到自己啊！我哋見到一對目測超過40歲嘅中年雙胞胎大叔坐咗喺車廂入邊啊！佢哋着住幾乎係一模一樣嘅格紋襯衫，一模一樣嘅休閒褲，一模一樣嘅鞋，一模一樣嘅地中海禿頭髮型，一模一樣嘅坐姿。當然啦，因為呢架係露營車嚟噶嘛，有其他乘客都好合理啊。但係車廂入邊嘅氣氛真係好古怪啊，係嗰種講唔出口嘅怪啊！嗰個男人坐返喺司機位，副駕駛位上面嘅係佢老婆，睇起嚟應該有70歲，着住好似婚紗咁樣純白色嘅夏季連身裙，塊面上面嘅妝係幾乎會令人誤會佢就係志尊健扮演嘅笨蛋殿下。快啲坐低啦！聽到佢咁講，我哋唯有行入車廂坐低啦。我哋同呢家人打完招呼之後，個男人就一邊開車一邊簡單咁介紹佢哋自己一家。男人個名叫做 Saint George， 而佢老婆就叫做 Saint Josephine。嗰對雙胞胎個名更加係令我哋唔知講咩好啦。面紅紅嘅大叔叫阿紅，而面上邊有一粒青色字嘅大叔就叫阿青。邊有人咁樣幫自己嘅細路改名噶？我同卡治亞互望咗一眼，然後決定求其揾個地方就落車算啦。呢架車真係好詭異啊！基本上一直都係嗰對夫婦同我哋搭訕，我哋有一句冇一句咁應付佢哋。嗰對雙胞胎幾乎係冇講過嘢噶，keep 住同樣嘅坐姿，同樣嘅速度，昂高頭係咁懟可樂。佢兩個就連氣出嚟嘅時間點都係一模一樣噶。架露營車再行駛多15分鐘左右啦，卡治亞終於開口啦：真係好多謝你哋啊！喺呢度放低我哋 OK 噶啦。但係呢個時候 Saint George 竟然開口留住我哋啊！我哋喺架車度好唔安樂啊，
不停咁同佢哋強調，其實喺呢度落車就可以噶啦。但係 St. George 堅持要我哋食完晚餐先走，完全唔想放我哋落車咯。但係而家都凌晨2點啦，邊度嚟嘅晚餐啊？宵夜都嫌晏啦。嗰對雙胞胎嘅大叔依然唔出聲，好安靜咁食緊棍仔糖。嗰對夫婦係咁不停同我哋傾偈啊，我哋唔可以唔應佢啊。有一次我哋冇聽清楚 St. George 講乜嘢，一時之間冇應到佢啫，佢就好惡咁樣問我哋：你哋有冇聽我講嘢噶？嗰下真係嚇死啊！但係嗰對雙胞胎大叔竟然好開心咁喺度笑咯。眼見嘅露營車已經離開國道，駛緊入去山路啦。今次濕滯啦，我哋忍無可忍啊！然之後嗱嗱聲企起身，行到去駕駛座隔籬。唔好意思啊，去到呢度真係得噶啦，好多謝你啊！晚餐已經準備好啦，晚餐好好味噶，你兩個一定要試下。佢哋唔肯停車啊，架車仲開緊，呢個時候逃走真係太危險啦。所以我哋決定等架車停低之後，立即揾機會走。終於架露營車行駛咗30分鐘山路之後，喺河邊一個好寬廣嘅地方停低咗。到啦！就喺呢個時候，由露營車最後邊嘅嗰道門嗰度，我哋原本以為係廁所嘅地方，傳嚟咗細路仔嘅笑聲啊！原來呢架車仲有其他人喺度噶。呢件事真係令我哋打咗個冷震啊！媽摩嚕肚餓啦！媽摩嚕呢個名係呢個家族入邊唯一正常嘅名啊，聽起嚟似係個細路仔啊！一直都唔講嘢嘅雙胞胎大叔突然之間一齊大嗌：媽摩嚕係唔可以出嚟噶！冇錯，媽摩嚕個身體太虛弱啦。係啊，卡治亞細細聲咁同我講：喂，佢哋都癲得幾勻循喎。我哋行出車廂，望咗望周圍，發現有個男人喺河邊嗰度起咗個火堆啊！原來佢哋仲有同伴噶。嗰個男人身材異常高大，差唔多有2公尺高，同 St. George 一樣，戴住一頂牛仔帽，着住西裝，騎騎咧咧咁噶。嗰頂帽完全遮住咗佢對眼，所以睇唔到佢個樣同埋表情。喺火光嘅映照下，露營車車頭上邊描繪住嘅十字架喺黑暗中浮現出嚟，真係令人毛骨悚然啊！嗰個男人一路用口哨吹住米奇進行曲，一路用一把好巨型嘅刀，唔知喺度肢解緊啲乜嘢啊！望住嗰對有毛嘅腳，我諗應該係野豬，又或者係流浪狗之類啦。不過無論係咩都好啦，總之我係一定唔會食噶。快啲坐低啦！嗰個口哨男放低咗把刀，好專心咁落緊調味料。我去放個水先。一聽就知卡治亞係想逃走啦，所以我立即跟住佢一齊去。唔好去咁耐啊！我哋由露營車隔籬行過，打算向森林方向逃走。就喺呢個時候，砰！有隻嘢將自己塊面同埋對手一嘢貼咗埋去露營車後邊嘅嗰隻窗嗰度啊！佢係個額頭異常突出，對眼生得好低，好詭異，然後雙手又腫脹嘅嘢啊！媽咪，呢隻嘢咁嗌法，實會將嗰班怪人引過嚟噶。我哋唯有嗱嗱聲跑啦，向住森林方向狂奔啊！過程中仲跌親好幾次添，無論點都好，總之跑咗去原道上面先算啦。但係似乎係我哋諗得太過簡單啦。頭先喺河邊嗰度係可以見到城市嘅燈光噶，而且感覺好近。但係我哋落足力跑咗個幾鐘啦，仲係半盞燈都見唔到啊！睇嚟我哋蕩失路啊，身心都已經好疲倦啦，撐唔落去嘅我哋直接搭咗喺塊地度。喂，你覺得嗰家人會唔會追過嚟啊？嗱，應該唔會啩？
嗰家人都係生得騎呢啲啫，又唔係諗住食咗我哋。你估而家拍戲咩？雖然拉尾見到嗰隻嘢就真係拗晒頭。係喎，我哋啲行李啊，好在手機同埋錢都更新咋，嗰啲衫就算啦。雖然係有啲可惜，但係都冇計啦。咁計落個天對我哋幾好啊！睇嚟我哋好快有運行噶啦。啱啊，樂觀啲係好嘅。一直精神緊張嘅我哋，唔知點解喺度係咁笑，笑咗一陣之後，就俾周圍伸手不見五指嘅黑暗拉返嚟面對現實。雖然可以逃離變態一族嘅魔掌係一件好事，但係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係一個陌生嘅森林啊。雖然呢度並唔係青木原樹海，應該未至於會遇難嘅，但係萬一真係遇難呢？我哋等到天光先動身會唔會好啲啊？而家呢個環境，就算遇唔到紅人，都可能會遇到野狗噶。而且而家天昏地暗，我哋貿然起行嘅話，有可能會去返頭先個河邊都唔頂噶，撞返嗰家人就慘啦。思前想後，我哋都係決定坐喺一邊嘅古木上邊稍作休息。一開始我哋兩個仲互相傾下閒偈嘅，但係喺極度緊張同埋疲倦嘅狀態之下，兩個人好快就迷迷糊糊、昏昏沉沉，意識逐漸迷糊啦。當我突然之間扎醒嗰陣，擘大眼，下意識望咗下個手機，依家係凌晨4點啊，四周圍開始光緊啊。我望咗望隔籬，卡茲亞唔喺度，嗰一瞬間我好驚啊！擰轉頭一望，先至發現原來佢企喺我後邊啊！喂，你搞咩啊？你醒啦？你聽唔到咩？卡茲亞揸住條木棍，好緊張咁防範緊啊！聽到啲乜嘢啊？噓！咦？隱約有啲聲由遠處傳過嚟喎，係口哨聲啊！米奇進行曲，係口哨男，係啩？於是我哋又開始搏命跑啦，向住森林入邊不停咁跑，不停咁跑。由於四周開始變光啦，睇嘢比之前方便，大概跑咗20分鐘到啦。我哋嚟到一個比較寬廣嘅地方啊，睇起嚟似係一個已經荒廢咗嘅停車場啊。由樹木之間嘅罅隙可以隱約咁見到城市嘅樣貌，睇嚟前面就係離開森林嘅方向啦。啊，肚痛啊！卡茲啊，突然之間揞住個肚啊，佢話痛到忍唔到啊，好想開大啊。然後我哋喺停車場嘅角落頭嗰度發現一間陳舊嘅廁所。其實我都有啲想去解決人生大事啊，但係一諗到嗰個口哨男可能隨時都會追上嚟，所以我就留咗喺廁所出邊睇水。卡茲啊就喺廁所入邊大解。雖然入邊有廁紙，但係巢掹掹，上邊仲黐咗啲好似蚊滋咁嘅嘢。唉，不過好過冇嘅。卡茲啊一路屙一路喺度抱怨。喂，你聽唔聽到啊？好似有人喊緊喎。咩啊？啲聲喺隔籬傳出嚟噶，應該係女廁嗰度啊。係咪有女仔喊緊啊？卡茲啊一講，我先至留意到真係有聲喎，好似真係有把女仔嘅喊聲由女廁嗰邊傳過嚟啊！我同卡茲啊都靜咗啊！邊個喺女廁啊？點解要喊啊？不如你去關心下佢啊！佢好似越喊越淒涼咁喎。老實講啊，喺荒山野嶺，一個女仔匿喺廁所度喊，一定係有特殊原因啦。我諗咗一陣，然後鼓起勇氣行入去女廁，對住嗰個傳出喊聲嘅廁格開聲問：唔好意思啊，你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等咗好耐都冇人應我，但係 keep 住有喊聲噶。我繼續問：係咪身體唔舒服啊？你冇嘢嘛？啲喊聲只係越嚟越淒慘，但係對方完全冇回應過我。就喺呢個時候，喺停車場出邊傳嚟咗車聲啊！我立即喺女廁衝出嚟，然後係咁拍卡茲亞道門啊！喂，快啲出嚟啊！做咩啊？有車聲啊！
可能係嗰家人啊！你快啲出嚟啦！過咗幾秒，塊面青晒嘅卡智亞一路悠住條褲，一路喺廁所度行出嚟。呢個時候，我哋已經可以見到嗰架露營車沿住條路開緊入嚟停車場啦。慘啦！如果我哋而家向住離開森林嘅方向跑嘅話，絕對會俾變態一族見到噶。我哋唯一嘅選擇就係匿喺變態一族嘅視線死角，廁所嘅後方。呢個時候，我哋已經冇心思去理嗰個女仔啦。我哋行出廁所，然後兜去廁所後邊，喐都唔喐，大氣都唔夠膽唞啊！露營車嘅引擎聲突然之間消失咗，然之後係車門被打開嘅聲，同埋逐漸向廁所逼近嘅腳步聲啊！廁所嘅後邊大概5公尺嘅位置就係懸崖，所以唔係有啲咩特殊原因，理論上係唔會行到廁所後邊嚟噶，除非係發現咗我哋啦。如果真係咁嘅話，我哋唯有跳落去啦。橫掂呢個崖都唔係好高，跳落去應該唔會好傷嘅。唉，希望佢哋行過嚟只係為咗去廁所啦。但係女廁入邊嗰個女仔仲係不停咁喊緊啊！佢會唔會遭到變態一族嘅毒手呢？有人入咗男廁啊！聽聲應該係 Saint George 啊！跟住又聽到好幾個腳步聲行咗入去廁所啊！應該係雙胞胎大叔啊！嗰個女仔仲喊緊啊！佢嘅存在應該晨早暴露咗噶啦，因為喺女廁嗰邊傳嚟咗 Saint Josephine 嘅聲，佢話冇廁紙啊！終於 Saint George 同埋雙胞胎大叔都離開咗廁所啦。Saint Josephine 都行出埋廁所啦。變態一族嘅交談聲逐漸咁遠去，但係真係好奇怪啊！變態一族對於呢個女仔毫無反應嘅，冇理由留意唔到佢噶。佢依家仲喊得好犀利噶喎。我同卡茲亞互望咗一眼，兩個人都拗晒頭啊！就喺呢個時候，我哋朦朦朧朧咁樣聽到 Saint George 講咗啲嘢，好似話等緊啲乜嘢咁啊！嗰對雙胞胎大叔都好似喺度發緊脾氣。然後我哋聽到有人俾人刮咗幾巴，再嚟嘅係喊聲，應該係雙胞胎大叔喺度喊啊！唉，明明應該係非常愉快嘅順風車之旅噶嘛，點解會搞成咁噶？越諗就越嬲，情緒由極度恐懼瞬間變成滿腔怒火。嗰個口哨男唔喺度啊！而家係大好時機。我哋不如搶咗架露營車，自己揸落山啦。又或者打鑊嗰個 Saint George。頭先佢哋唔係話要等啲咩嘅咩？可能就係等緊口哨男咋。雖然卡智亞嘅講法似乎係有啲道理嘅，但係我又認為好似而家咁樣按兵不動，喺佢哋完全察覺唔到我哋嘅情況之下離開，先至係上策啊！而且我好在意嗰個女仔啊！打算等變態一家走咗之後，再去敲佢道門，確認下佢有冇事啊！我將呢個諗法話咗俾卡智亞聽之後，佢勉勉強強咁岌咗岌頭。之後又過咗15分鐘，再次聽到嘅係 Saint Josephine 嘅聲啊！佢哋要等嘅人似乎已經到咗停車場啦，仲好似喺度有講有笑咁，但係就聽唔清楚內容係啲咩咯。腳步聲再次向廁所逼近啊！伴隨住腳步聲嘅，仲有口哨嘅聲。旋律係美琪進行曲啊，係嗰個口哨男啊！匿喺女廁入邊嘅女仔喊得越嚟越犀利啊！但係點解嘅？點解連口哨男都好似完全唔在意個女仔嘅？發生咩事啊？個女仔嘅喊聲變成好似臨死前嘅尖叫聲咁啊！然後就變得好安靜，唔通佢俾人發現咗，遭到毒手？但係口哨男仲喺男廁喎，其他人都好似冇再入過女廁啊。又過咗一陣，個口哨男終於都行出男廁啦。佢一路吹住口哨，一路行出去，因為好擔心個女仔會唔會俾佢拖住出去啊。所以我不顧一切咁樣由廁所嘅後方偷偷裝咗一眼。我見到嗰個戴住闊邊牛仔帽、着住西裝、身形好高大嘅口哨男，一個人行緊過去露營車嗰度啊！
就喺呢個時候，口哨男突然之間大叫啊！喺呢度啊！嚇到我嗱嗱聲縮返轉頭啊！死啦，係咪俾佢哋見到啦？冇錯啊，罪孽深重啊！喊緊啊！喊緊啊！係啊，係啊，繼續喊啦，繼續喊啦，悔改啊，悔改啊！呢家人究竟講緊乜嘢啊？語無倫次咁嘅，不過似乎唔關我哋事，總算可以鬆一口氣。又過咗一陣，終於聽到露營車嘅引擎聲啦，周圍已經光晒。喺確認咗佢哋已經完全離開我哋視線範圍之後，我立即衝入去女廁所。廁所入邊好安靜，我將所有廁格嘅門都打開晒，然後發現一個人都冇啊，而且啲門鎖全部都係壞噶。到底係發生咩事啊？面對住一個人都冇嘅女廁，我嚇到呆咗啊！擰住面同卡治亞講：喂，卡治亞，你試下冚我一巴。我硬係覺得我好似發緊夢，使唔使咁大力啊？好痛啊！Sorry 咯，但係你都應該察覺到啲嘢啦。可能由一開始嗰個女仔就唔存在。唔存在？即係點啊？兩個人同時幻聽啊？都唔係冇呢個可能性嘅。幻聽有咁真實嘅咩？仲要兩個人一齊幻聽？但係變態嘅一家又確實係對佢冇反應喎，好似又真係講得通嘅。唉，算啦算啦，唔諗啦，都係嗱嗱聲離開吧啦。沿住變態一族離開嘅方向行嘅話，係可以行到去國度噶。但係因為唔想再撞到嗰班人啊，所以我哋決定由森林穿出去。城市嘅街道睇起嚟離我哋唔係好遠咋，個天又光晒啦，應該唔會蕩失路啦啩。我哋好安靜咁喺森林入邊行，大概行咗2個鐘，平安無事返到上國道。但係冇咗啲行李，又攰又餓又污糟嘅我哋，霎時之間都唔知可以去邊。就喺呢個時候，親切嘅便利店店長出現喺我腦入邊啊！係喎，點解唔返去便利店先再諗呢？喺遇到變態一族之後，要再次伸手去截順風車，係需要好大勇氣噶。不過條路又真係好遠，我哋又真係好攰，所以見到貨車就忍唔住伸手去截啦。起初司機先生見到我哋污糟邋遢嘅樣，都覺得好困惑噶。當我哋同佢講，我哋露營嗰陣喺山入邊蕩失路啊，所以先至搞成咁，佢就好爽快咁樣俾我哋上車啦。司機先生對嗰間便利店好熟噶，似乎係經常開車去。大概1個鐘頭之後啦，我哋就到啦。我哋話咗俾店長知我哋嘅遭遇，但係講到一半咋，店長嘅表情好驚訝。吓？露營車？冇喎，嗰陣係你哋突然之間離開便利店，然後行上去國道嗰度。我喺度諗，你哋係咪因為唔想勞煩我開車送你哋，所以先至走呢？所以咪追出去，諗住阻止你哋咯。我仲追咗成10公尺添啊，係咁同你哋講嘢，但你哋完全唔理我咯，所以我好嬲啊，仲鬧咗你哋2句添啊。吓？我哋明明見到嗰架露營車停咗喺便利店嘅停車場噶喎，嗰個男人仲買咗嘢添，當時收錢嘅仲要係店長本人，唔通店長同變態一族係同黨？我同卡治亞互望咗一眼。唔好意思啊，我哋要去一去洗手間。講完之後，卡治亞就拉咗我入去廁所啦。喂，今次你點睇？我覺得店長個樣唔似係講大話。但係如果佢真係同嗰班人有拉楞嘅話，就唔同講法啦。不過有必要咁大費周章咩？唔係咁多黐線佬啊嘛？雖然都有呢個可能性。
穩陣起見，我哋都係揾頭先車我哋嚟嘅嗰個司機先生載我哋出市區啦。傾完之後，我哋由廁所行出嚟，喺旁邊嘅廁格傳嚟咗沖水聲啊，仲有吹住米奇進行曲嘅口哨聲。因為有燈光壯膽，我哋第一下嘅感覺並唔係恐懼，而係憤怒。開門啊！你個仆街！卡治亞好大力咁揼到門啊，然後道門開咗，入邊係一個着住當地校服嘅高中生，睇嚟我哋嚇親佢。發生咩事啊？唔好意思，我哋敲錯門啊！同高中生 say 完 sorry 之後，我哋行返去店長同埋司機先生嗰度。我哋唔想麻煩到店長先生，所以司機先生，可唔可以麻煩你送我哋去市區啊？卡治亞一邊講一邊買咗一包司機先生平時食開嘅嗰個牌子嘅煙，有煙仔嘅加持，結果梗係成功啦。再加上呢架車本來就係要開向市區嘅，所以一路上司機先生心情非常好。我哋尋晚嘅遭遇，就算我哋去報警啊，都應該唔會有咩跟進到噶啦，因為太天馬行空啦。再講啊，我哋都想快啲忘記呢件事啊。諗下諗下，不知不覺我哋喺架車度瞓着咗啊！不經意咁擘大眼，發現架車停咗喺一間餐廳隔籬，司機先生買咗麵包，然後大家喺架車入邊一齊食。卡治亞食飽之後又瞓着，而我就因為瞓唔着，所以望下風景，一路望一路諗返起尋晚好似噩夢咁嘅經歷。突然之間，我個思緒俾眼前見到嘅嘢掹走咗，我忍唔住嗌出嚟啊！發生咩事啊？麻煩你停車啊！吓？好快㗎咋，唔好意思啊，唔該你啊。你哋唔係打算喺呢度落車啊嘛？呢度離市區好遠㗎喎。司機先生一路吟沉沉，一路停低架車，而我同司機先生嘅對話就嘈醒咗卡治亞。做咩啊？你望下嗰邊，順住我手指嘅方向一望，卡治亞靜咗，喺荒蕪嘅路邊停住嗰架露營車啊，絕對唔會認錯，顏色、外觀同埋車頭上面畫住嘅十字架都同尋晚嘅係一模一樣噶，但係睇起嚟又有啲怪怪地啊，車身似乎經歷咗幾十年嘅歲月咁樣殘舊不堪，所有嘅輪胎都爆晒，車窗都係爛噶。Sorry 啊，司機先生，你俾5分鐘時間我哋啊，5分鐘我哋就返嚟噶啦。司機先生將架車停咗喺路邊，然後我哋向住露營車行過去，行近之後再度確認呢一架毫無疑問係變態一族嘅露營車啊。我哋拉開車門，然後伸個頭入去車入邊望，入邊好臭啊！喂，背囊啊！我哋嘅背囊啊！我哋嘅背囊的確係喺車入邊，但係個背囊同架車一樣，好似俾人棄置咗幾十年咁啊，變到溶溶爛爛。背囊入邊嘅衫同埋日用品都係溶溶爛爛噶。發生咩事啊？我都想知發生咩事啊！我個腦而家已經唔可能正常思考啦。無論點都好啦，我都想立即遠離呢架不祥嘅露營車啊！就喺我哋要離開嘅瞬間，露營車最入邊嗰道門咔嗒咗一聲，但係道門仲係緊緊咁關住噶，我哋完全冇打開嘅勇氣，亦都唔知係我哋驚到幻聽定係點，或者可能只不過係貓叫㗎咋。當時喺最入邊嘅嗰道門後邊，好似傳嚟咗一聲媽咪，然後我哋一路尖叫，一路跑返去貨車嗰度啊！上到車見到司機先生塊面都青晒啊，然後佢唔出聲，好快手咁樣撻着個引擎。司機先生，係唔係發生咗咩事啊？可能只係我睇錯都唔定啦。頭先我見到嗰架廢車，好似除咗你2個之外，仲有其他人喺度啊。算啦，應該都係睇錯嘅啫，唔好在意啊。司機先生，你咁樣只會令我哋更加在意㗎咋，不如你都係講啦。我頭先好似見到嗰隻應該叫做咩呢？闊邊牛仔帽，總之反正係牛仔帽啦。好似見到有一個戴住牛仔帽嘅人影啊，
然之後個心就寒咗一寒，繼而就聽到口哨聲啦。口哨聲係咩歌啊？我唔知係咩歌喎，不過個旋律大概係咁樣嘅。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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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哼緊嘅係米奇進行曲啊！跟住落嚟嘅30分鐘，我哋3個人都好安靜，直到架車差唔多開入市區啦，我終於都忍唔住開口問司機先生啊，一開始俾我哋上車嘅國道附近有山噶嘛，係咪啊？係啊，有3座山添。嗰度以前有冇發生過啲咩事啊？都冇啲咩特別嘢發生過啊。啊，其中一座山曾經有個後生女喺嗰度遇害啊，好似係遇到山豬嗰啲嘢，好恐怖噶，野生嘅山豬啊。案發現場係洗手間，好似係啊，好似係洗手間。你點知噶？我同卡治亞互望咗一眼，我哋2個都唔識答啊。究竟變態一族係啲咩嚟噶？係咪真係存在噶？定係只係我哋嘅幻覺呢？又或者係嗰個世界嘅人？同埋當時山入邊嘅廁所嗰度所傳出嚟嘅女仔喊聲，又係啲咩呢？嗰架露營車同埋我哋嘅背囊變到溶溶爛爛咁，到底又意味住啲乜嘢呢？唉，算啦，唔諗啦，都係嗱嗱聲離開呢度啦。我哋喺市區落咗車，可能係太耐冇覺好瞓啦，所以嗰晚我哋2個都瞓得好冧啊。2日之後，我哋就搭新幹線直接返九州啦。而家嘅我哋已經差唔多30歲啦，有一份好穩定嘅工作，過住好普通嘅生活。卡治亞見到露營車都仲係會驚，而我就係對米奇進行曲有心靈上嘅創傷。變態嘅一家同埋嗰個恐怖嘅口哨聲，偶然仲會出現喺我嘅夢入邊啊。故事就講完啦。對於呢篇故事所留低嘅種種謎團，相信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睇法。留言話我知你點諗啊！